呢度。應該就係想減肥就唔好食咁多嘢啦。我覺得叫佢都係要慳啲使。今日咧，我哋就會帶大家去馬灣1868彩色小屋。首先，我哋會經香港站去嘅。溫馨提示：香港站係喺中環，由香港站轉搭東涌線，一直坐去青衣站落車，然後到 C 出口清徑路公共交通交匯處。我哋會搭 NR330單層巴士去到見到羅亞方舟呢個 logo 落車，搭電梯落去就會見到個好靚嘅沙灘，青馬大橋就喺我哋嘅面前啦。左手邊遠處仲有汀九橋，我哋會轉右去咗馬灣公園先，然後馬灣1868就喺隔離啦。啱啱我喺青衣站搭 NR330，每6分鐘一班車，你估下我搭咗幾耐？搭咗10分鐘，連張凳都未坐暖。呢度就係羅亞方舟啦，但係我哋今日唔係去羅亞方舟，我哋去邊度咧？跟我嚟啦！哇！行咗咁耐，終於嚟咗呢個青馬大橋嘅橋底啦。但係我都隱瞞咗大家好耐啦。我嘅神秘嘉賓究竟係邊個咧？有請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其實我哋請咗我家姐嚟。我似唔似樣？都好似嘅。好似啊，有啲人話似嘅。咁我哋就趁呢個母親節，咁就帶你去打卡，同埋周圍行下。因為我知你中意影相，但係咧有份禮物俾你先嘅。咁你睇下咩嚟嘅？哇！你睇個波啫喎，真係。係。個波裏邊係咩嚟咧？睇下先啊！哇！哇！去呢度。哇！原來我哋今日去呢度啊！係啦，所以呢度唔係最終嘅目的地，而馬灣1868先係我哋最終嘅目的地，我哋一齊去啦。好啊 ，OK， 好啊。帶我去邊啊？我帶你去1868，跟住我就啱噶啦。啊！我真係跟住你嘅，我真係唔識行嘅喎。喂仔，呢度係咪呢度啊？呢度叫1868咯，係咪啊？就係呢一度啦，所以轉個彎就到啦，所以呢度就係噶啦。好方便啊，可以行啦，係呢度都係好出名。我終於見到啦！哦，係喎，呢度就係馬灣1868，真係5分鐘。5分鐘啊，咁我哋行羅亞方舟啊，不過我哋今日唔係喺呢度喎。啊，狗仔啊，睇幾得意！有我寫住個牌喺嗰度啊！我哋嚟到啦，馬灣1868啦！我記得我3、4年前嚟過嗰陣時係咁啱要拆樓嘅，係冇呢啲。跟住佢而家變咗做咁靚嘅。係啦，以前係古舊嘅屋嚟。我哋一齊去啦！好有嘢，係啦，喺呢度已經。唔知大家有冇去過西班牙咧？我冇啊。如果去過西班牙嘅話，你就知道其實西班牙嗰啲屋就係七彩顏色嘅咯。係。哇！好肚餓啊！咁我哋快啲喺嗰邊度揾啲嘢食啦。啊好啊，嗰度。愛蘑菇工作室。皮點解你叫愛蘑菇工作室嘅？因為你好中意蘑菇係咪？哇！嚟到呢度都能夠見到回收箱，非常之好啊！因為我平時我都有回收嘅，我見到有呢個可回收物，可以用嚟收紙啦、膠樽啦，同埋呢個鋁罐。你有冇興趣試下？好靚。係去試下。哦，好啊，好啊。呢係一個無花果，係意大利咧盛產嘅一個無花果樹。佢咧清清地有少少，因為好多人試咗咧都話好香。咁佢試埋另外一隻 Forest 就藍色得嚟咧比較清，介唔介意呢一首？你咧？Andy，你今日咧坐喺度做乜㗎？
我今日帶媽咪嚟馬灣1868度玩。你可唔可以講下你中唔中意你媽咪？中意。中意佢其實好多，真係中意佢份人比較直接咯，有啲唔使全部都係噏喺心入邊唔講咯，跟住中意佢成日笑咯，中意佢好理解我諗緊啲乜嘢咯，或者係嗰陣時係一個咩嘅狀態，佢一睇就睇得出㗎啦咁樣咯。應該就係想減肥就唔好食咁多嘢啦，係咯。第一個問題咧就係問Daniel 呢個名咧係出過國咧，同埋係點樣嚟嘅 ？Daniel 啊，係爸爸改嘅，係佢啱啱出世嗰陣時，突然之間收到一樣嘢，跟住佢就改咗出嚟啦，係啦。呢個世界末日咧真係嚟啦，可能全人類都要死啦，咁你得翻最後嗰啲説話啦，咁你同阿 Daniel 講咩咧？我同佢講啊。慳啲使，即係唔好太大使。即係世界末日其實都冇咩可以做到噶啦。即係我自己覺得係珍惜眼前人咯，係。你哋嗰個理念其實好好嘅，即係一個環保呢樣嘢，我係好着重嘅，所以我成日都同佢講話叫佢着重環保，係啦。